Sir 勁啊，2個月，佢好努力練習啊。點表演？加油，努力！要我表演嗱，我有啲係 BB 級嘅，佢啲係專業級嘅。咁我哋今日就有2對特別嘅組合喎。呢個分別係2隊，但係佢哋係一齊表演嘅。佢哋呢個組合好特別啊！有咩特別嘅地方講啊？佢哋2隊都係由老師同埋學生組成嘅。係啊，不過今次唔係阿 Sir 或者 Miss 教學生，今次係學生教阿 Sir 或者 Miss 嘅。咁其中一位老師仲因為練習嘅過程，係啊，佢撲到成身，係啊，成身都瘀晒嘅。不如我哋依家就睇下佢哋苦練嘅成果啊！Yo！About to lose some sleep, give it a freak like me. And baby, I'll be the best. I can guarantee no less. You told me that I'd beat the rest. Like damn, has it never felt so good? Do me like a woman should. Oh, you would be my only one. Baby, take a moment just to imagine.嗱，但係咧未到我表演嘅，我今次我個身份咧係老師嚟嘅，咁我個學生咧請出嚟先，董 Sir 出嚟啦！嗱啲2個月啦，董 Sir 咧就跟我學咗 Beatbox 嘅，係啦，咁佢學咗啲乜嘢咧？大家聽下啦，開始啦，係啊。好緊張，喂，係試咪，好緊張，嚟啦，喂，掌聲！喂，testing，唔望觀眾會唔會得唔得啊？唔好啦，望住觀眾。望住觀眾仲緊張，開始㗎啦。好啦，開始。大家覺得點樣先？嗱，2個月呢就係咁樣啦。大家覺得好唔好聽先？好聽嘅俾多次掌聲。其實掌聲唔應該俾我嘅，應該係俾我身邊嗰個，呢個係好好嘅師傅嚟㗎。我好衷心多謝阿陳家偉嘅，佢係一個好老師。最後一句説話，
真係。請問我啊，問佢先，我咪如釋重負咯，放低咗個石頭咯。其實最簡單3個字啦，對唔住。其實就係好似覺得辜負咗佢嘅嚇，所以其實好百感交集嘅而家。總結嚟講都係唔開心，因為都係自己好似理虧咗咯。其實有陳家偉嘅存在，我覺得我哋更加實在。咁所以咧，我嗰剎那我就會同自己講唔得，我一定要再練好啲，我一定要再練好啲，我要企上台嘅時候，我唔可以失禮佢啦。佢可以因為我呢個老師所教嘅嘢，佢去做咯，做到最好最完美，所以我覺得係咯，好多謝佢，真係好多謝。